你好，居屋嘅政策，政府為應對財政赤字，對公營房屋已經大刀闊斧改革，如抽出不少濫用公屋人士，同埋將瞞騙個案刑事化，呢啲都係積極嘅表現。為咗配合公屋嘅改革，居屋制度方面都應該進行革新。政府而大幅削減居屋嘅福利，以免大量人士排隊申請公屋，再用綠表申請居屋炒賣圖利。現時居屋嘅首期太低，可以加大首期至到2成，令到政府嘅擔保成本減少。並且居屋嘅業主需要向政府繳返市值比例嘅租金。呢個大改革無疑會減低居屋嘅吸引力，特別係炒賣嘅吸引力，因為投資居屋嘅槓桿減低咗。政府確實冇義務貼錢俾人買樓，雖然居屋嘅吸引力明顯下降，只係因為以前係實在太吸引。但係我認為居屋仍然可以起到進入私樓階梯嘅作用，而政府亦可以收取一啲財政收入，勉強加強政府嘅財政實力。